hello，我係 hello，姨姐，恭喜。姨姐，hello。好嗱，今日我上面已經砌咗少少物品啦。你哋行先。好。我哋中家過嚟落聘禮嘅，恭喜恭喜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我哋中家過嚟。哦，歡迎！歡迎你隆重登場。係啦，揸住先。咁我都會講下男家今日有啲咩拎過嚟嘅，中家落過嚟，劉家落聘禮。咁台面上咧，全部都係中家嘅少少心意，係啦。咁全部咧都係成雙成對嘅。咁首先咧就係生果寓意兩家生生猛猛，身體健康，福壽康寧。好，一對新人就金銀滿屋，四季興隆，丁財兩旺。好，再嚟嘅仲有就係兩男海味寓意兩家豐衣足食，一對新人天賜良緣。好，包有子孫。好，仲有丁發財好事連連。好，仲有椰子籃，椰子寓意有爺有子，開枝散葉，早添貴子。好，仲有佳肴兩雙，祝一對新人佳偶天成，好事成雙。好，仲有龍鳳對餅寓意龍鳳呈祥，雙雙對對。好，仲有甜蜜喜餅同餅卡，可以爸爸媽媽可以將幸福快樂美滿分享出去，咁就家宅興旺。好，仲有嘅就係龍鳳首飾金器，祝一對新人情比金堅，富貴萬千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就係禮金大利是，係啦，請爸爸媽媽接咗禮先，係啦，好，接個利是，年年都有喜事。好，再嚟嘅就係包羅萬有。係啦，好事成雙嘅，係啦，好，包羅萬有寓意心想事成，要乜有乜，想嗰樣得嗰樣。好，仲有大口利是，好，大口係咪親自咧？係啦，親自嚟接咧，係啦。好，多謝。好，祝一對新人大富大貴。好，OK 啦，好嗱，我都祝一對新人百年好合，兒女成群。好，交俾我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請姑娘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你哋可以影下相，一家人影相。OK。好啦，接個利是，日日都有開心事。好，第二個就係包羅萬有利是，係啦，寓意阿姑爺姑娘心想事成啦，想嗰樣得嗰樣啦。好，第三封係啦，女婿金係
我準外父外母送俾你嘅阿姑爺你嘅，係大富大貴、腰纏萬貫、荷包常滿，同姑娘同偕到老。